大家好啊！我係夢想三寶 Lance。今晚而家係上午3:49。我個外賣又俾人攞咗啦，又冇得送啦。打下機先啦。呢部係 Samsung Galaxy 9。玩下。幾流。其實好流暢嘅，喺呢個用呢個架車太細，之前有裝過 monitor，但係太麻煩。一開車嗰時呢，就成日走來走去，揈來揈去。我都好耐冇 update video 啦，暫時就冇同阿龍哥玩呢個直播住。有咁多呢啲，睇下係咪好流暢啦。不如我擺呢度。